各位老友記，大家好，我係 JJE 啊。人生就好似一個旋轉門咁，轉下轉下，身邊嘅人出出入入，真係可以留低陪你行落去嘅唔多。今次我哋呢班老友記旅行團，細嘅63，大嘅80，一行8人，就係要一齊去轉呢個靚嘅旋轉門。今次我哋選擇喺深圳直飛銀川，機票連稅都係996，係半自助形式嘅，輕輕鬆鬆，唔使趕鴨仔。我特登喺網上銀川嗰度 book 咗五湖穿越4日遊，再喺呼和浩特嗰度報多5日草原沙漠，加埋玩足咁多日，一定盡興啊！旅程入面可能會有沙塵，可能長途車，但只要我哋一齊行，互相照應，就冇嘢決定唔到嘅。記住啊，珍惜眼前人，珍惜呢一齊玩嘅時光。我希望用一首歌嘅時間可以介紹每一日嘅旅程。飛咗3個鐘頭就到達銀川機場，機場唔算大，好快就攞咗行李啦。呢4天司機係江師傅，呢間係我哋今晚住嘅酒店。第一日係自由行，我哋放低行李就準備打滴滴出去銀川。第一站我哋先去鼓樓走一走，鼓樓位置好多車，有啲危險，我哋影咗一陣相就行去步行街啦。原來步行街呢正喺鼓樓對面，我哋今晚就打算喺度食嘢，因為都幾熱鬧。行下影下相，就不知不覺好快就7點鐘啦。我哋個肚咕嚕咕嚕咁樣，叫我哋快脆啲搵地方食嘢啦。最後我哋選擇咗喺新華百貨半天繞食烤魚，因為好多團友呢都唔食得辣，同埋又唔食得酥，所以我哋選擇咗烤魚。食完之後，我哋 call 咗2架滴滴，就返酒店休息啦。